嗱，小朋友咧，佢如果要投入學習咧，我哋要提高佢哋嘅學習動機先嘅。咁所以咧，我哋設計課堂嘅時候，就要諗一啲方法，令到佢哋咧嘅學習動機可以提高。咁當然啦，老師自己嘅個人上堂時候個態度都好緊要嘅。我自己覺得咧，我哋教小學啦，喺小學生嘅階段咧，佢哋大錯應該就唔會好大嘅，通常都係欠交功課啊，或者同同學打下交啊、傾下偈呢啲嘅小錯誤嚟嘅啫。咁但係喺小學嘅階段，正正就係佢哋要學識自律、學識守規，養成一啲良好嘅習慣。咁所以作為老師咧，喺呢個階段係非常重要嘅。咁所以我係一定會講俾佢哋聽，有啲乜嘢規矩，我哋喺學校裏邊要遵守嘅。你犯咗規，我哋就要有一啲嘅後果，是其是，非其非，咁就唔好即係太寬鬆。太寬鬆，佢哋唔知道嗰個拿捏點喺邊啊！佢哋細個做老師嘅唔係淨係自己單打獨鬥喺課室裏邊同小朋友去教學，而係我哋喺離開課室之後，我哋都要關心佢哋嘅一言一行啦。另外，我哋都要多啲同家長嘅溝通啦。遇到有一啲偏差嘅行為，其實我哋同家長嘅溝通，讓家長明白喺屋企老師教咗有啲咩方法去教佢。屋企如果能夠咧互相配合、相輔相成咧，個效果咧係會嚟得係更加事半功倍嘅。